大家好，我係新仔，今日呢就帶嚟一個遊戲，應該我覺得大家多多少少都有聽過嘅，就係叫做尼爾人工生命。人工生命呢係呢個系列呢，第一集應該叫第一集，但係佢前邊係有個背景故事嘅，應該叫做騎在龍咩背脊咩兵，唔記得咗。係咁啊！呢個故事呢，呢個遊戲呢，就係講前續過後嘅故事，即係依家講緊人類世界呢爆發咗一種病，依家嘅人類呢為咗即係要過呢個難關啦，做咗好多複製人，咁咪呢，好似有一個人呢做咗一個叫咩技術，可以令讓人嘅靈魂同肉體分離出嚟之後呢，解決咗呢個病之後，再入翻身體入邊，所以呢，佢就做咗好多複製人。係啦，咁我哋主角呢就係複製人，叫做尼爾。呢個遊戲呢，佢個故事線啊非常豐富，同埋呢，如果你真係跟佢故事行落去嘅話呢，你就覺得哇，呢個故事真係好凄涼，但係又好過癮喎。係遊戲嘅打擊感都唔錯，同埋呢個遊戲你打爆機之後呢，佢有好多個結局嘅，係好多結局。即係第一個結局啦，打爆機嘅結局就平平冇事。第二個結局呢，我講漏咗一樣嘢，依家嗰啲出邊嗰啲怪物啊，即係依家你打嘅怪物，全部都係人類嘅靈魂嚟嘅，係，所以佢第二個結局呢，就解鎖咗魔物嘅視覺，即係尼爾發現，哇，原來人類嘅靈魂真係過得好痛苦喎，係。咁呢個遊戲之前都好爆火嘅，可能係因為佢最終結局咯，即係第四個結局係要你刪除自己嘅通關記錄，係刪除自己通關記錄。咁咪你打到最後邊，即係你有個咩啊？唔知點講啫，大家都可以搜尋下啦。即係其實打到最後邊有好多嗰啲彈幕攻擊你啊嘛，然之後嗰啲即係你受傷之後咧，唔會有任何事，係因為其他玩家嘅傳動幫你擋住咗，係即係大家都我覺得非常唔錯啦，反正好，依家我哋睇下呢個遊戲嘅打鬥畫面。呢啲故事情節呢，我唔建議大家跳過，係都係睇完。同埋呢，佢嗰啲即係嗰啲故事情節都唔係好多，係唔係好多。ごめんね、お兄ちゃん。もうすぐお席止まるからごめんね。呢個遊戲需要嘅配置唔需要好高啊，而家12G RAM 就可以玩得流暢嘅啦，係。同埋呢，可以見到依家即係發熱程度係100度啊嘛，但係其實我用手控個平板都其實唔係好熱，所以大家都想加散熱就加散熱啦，係。應該8,000V嘅芯片都係可以玩到嘅，但係好難冇咁流暢咯，係。8,000V嘅芯片我冇試過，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自己試下。好，呢度我跳過啦，因為
我哋要去打怪。我哋依家打嘅全部都係人類嘅靈魂嚟嘅。呢度我都跳過啊，即係呢個故事係講咗佢為咗保護佢妹，判咗呢本書，呢本書叫做《白之書》，係佢召喚魔物之類嘅，係。
好，咁啊，今次嘅視頻就到呢度。呢個遊戲真係非常推介大家玩。你玩完呢一部之後呢，仲有都係比較經典、比較出名嘅第二部，就係叫做《尼爾：機械紀元》，都係非常唔錯嘅。これさっ好，き見つけた多謝大家。の。